碧海銀湖嘅別墅，我都奉勸大家真係唔好買啦。灣區睇樓唔容易，今日帶你睇真啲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你哋嘅灣區置業顧問 Sherry。咁今日咧，我亦都係嚟到咗碧海銀湖。好多人都話碧海銀湖地方咁遠啊，佢配唔起呢個價錢，140萬咁高喎。應該要賣幾錢呢？賣50-60萬就得啦。大佬啊，你自己買塊地啊，起屋都唔得啦。咁好啦，咁啊同大家講翻啲啦。咁啊，碧海銀湖呢邊嘅話，前期嘅話應該大家都有了解過啦。咁啊，地塊咧曾經咧會係李嘉誠先生嘅，後嚟咧由呢個世貿集團接手咗，跟住咧就出現咗問題啦。因為世貿集團佢資金鏈出現咗問題啦，咁再由到我哋而家個信達集團咧去全面接收嘅。咁啊，好似後期佢之前未能交到樓嘅別墅啦，以及我哋後期咧加建嘅可以再發展嘅，全部都已經係搞好晒啦。而家已經佢嘅二期咧，以及係發展到3期嘅一階、二階，而家已經係整緊啦。咁啊，同大家講翻碧海銀湖呢邊嘅環境啦。咁其實講真啦，別墅嘅話，如果有留意嘅朋友咧，應該都有留意過嘅。咁聯排別墅又係點樣嘅咩？除咗好似打比如一個4連排咁樣啦，咁你旁邊有2間嘅一個單邊位啦，中間就夾住2個嘅。咁睇下我哋碧海銀湖嘅聯排別墅係點樣嗱？咁啊呢度咧就109平嘅3層別墅啦。佢叫嘅4連排其實咧就等於一個雙拼別墅咁，佢每一套都可以做到係單邊位啦。點樣叫聯排啊？咁佢中間咧只係有埲牆去隔開咗。仲要咧，如果你係要做一個屏風，佢都係幫你做埋。咁相對嚟講，呢個好似如果你居住喺上面呢間房，私密度咧就會高好多啦。咁好似好多客戶朋友話，碧海銀湖咧呢度地方偏遠，冇配套。咁但係咧，咁你嚟到呢度嘅話，就要享受呢個環境啦。你買樓嘅話，唔係話睇個視頻咧，你就會即刻買噶嘛，你要當地嚟睇過噶嘛，加上我哋介紹咗咁多集，配套方面應該咧好多朋友咧都有了解到噶啦。咁再睇翻呢個109平呢個單位啦，咁好似如果係有留意開別墅嘅朋友咧，咁啊我又可以打翻個比喻講翻啦。嗱，神灣嘅新時代南灣嘅疊水啦，已經係168萬起啦，仲要係毛坯係疊水啊，導梯樓啊。咁然之後嘅話咧，咁仲有翻南沙嗰個叫乜嘢？平沙嗰個時光聚係啦，100幾萬成棟落嚟咧，140平，花園奀到不得了，入邊咧窄到非常之。自己去再去睇片啦，咁啊唔想去講呢啲開發商。但係點解我睇咗咁多別墅產品嘅話，都係會揀翻嚟碧海銀湖呢邊呢？因為咧佢有一個非常之稀缺嘅一個生態環境，全自然嘅生態環境啦。佢逼呢個山海湖全林集合於一體嘅，咁啊佢出邊嘅海黃茅海，大家視頻亦都見到啦。咁沿住海邊15.8公里有呢個河濱公園啦，咁啊仲有我哋嘅濕地公園啦，以及我哋嘅湖啦，同埋我哋仲有山景啦，同埋呢個我哋嘅溫泉入湖啦。咁我哋仲要係一個雙溫泉入湖嘅。咁好啦，咁啊講到呢個價錢問題嘅話，咁大家啱啱我都講啊，即係對比翻我哋大灣區近少少嘅，唔講去到肇慶啦，講到去中山、珠海呢啲地方啦。中山、珠海嘅話，你話100零萬別墅，咁啊而家有個普羅旺先咧，咁啊都係當時賣住差唔多200萬嘅，而家咧都係110萬左右咧可以賣到，但係咧佢110萬係夾喺中間嘅，完全係冇光線嘅。咁調翻轉嗰啲咧，你要攞採光位又難啦。咁啊別墅你裝修嘅話，肯定亦都會比碧海銀湖呢邊裝修成本要高啊。咁啊碧海銀湖你睇下佢佢成間屋嘅話。如果係有睇過我哋毛坯都知，採光亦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就算你做個普通嘅精裝修嘅話咧，會比佢其他別墅咧會效果會好出好多。如果你話疊墅嘅話，不如你買商品房，使乜買佢疊墅啫？係咪？咁啊，再睇翻我哋碧海銀湖呢邊嘅環境啦。
咁佢基本上咧二期、三期由我哋航拍啦，都睇到其實整理得非常之好嘅。咁如果係由航拍上見到比較多嘅竹棚啊，同埋包住一個裝修布嘅話，係非常之多人喺度裝修緊嘅。咁你睇下成條路係幾咁整潔，佢仲有多個佢每隔10零間屋咧就有一個休息區啊。就俾你休息下，咁佢入邊仲有兒童樂園啦，同埋呢個黃金深海泉啊，同埋仲有運動場等等嘅。咁我哋再睇翻怡區呢邊嘅130平周邊嘅屋啊，你話佢又遠又貴，你睇下幾多人喺度裝修緊，而家排住隊去裝修啊！而家呢度你睇翻碧海銀湖呢個環境。佢完全係冇高層，佢私密度相對嚟講嘅話，會幾咁好，同埋咧佢嗰個容積率啊，只係達到0.3咋，因為全大灣區容積率最低嘅一個小區嚟㗎。你又要想住得安靜，又要有咁好嘅環境，但係你又話佢價錢唔值，我就問你點樣價錢唔值咧？如果你係又要有翻配套嘅話咧？所有配套齊全嘅話咧，咁你話俾我知邊個樓盤佢嘅別墅產品係可以同到呢一個去對比咧？無論佢嘅價錢、佢嘅戶型、佢嘅環境，不如你話俾我知對比一下，我就暫時未揾到啦。係咁，當然咧喺我哋大灣區咁多個城市當中咧，咁亦都係有靚嘅別墅嘅，但係係咪呢個價錢先？講緊神灣三鄉呢啲。幾百萬，但係容積率密到不得了。佢哋揸車你去神灣三鄉啊，你由港珠澳大橋揸車都要40分鐘啦。咁呢度揸車過嚟1個鐘左右，好遠咩？嗱，咁而家我哋嚟到樣板房呢度位置啦。咁你睇下呢個花園夠晒大，佢仲要係前後花園。咁啊，如果係擺車嘅話，成個花園嘅話，車位都可以做到2個車位。你喺度 BBQ 又得。喺度嘆茶傾偈又得，佢出邊仲要有埋間客房。如果請工人嘅話，又可以俾佢做工人房，亦都 OK。上面都仲可以整多間房啊！佢上面好啦，咁我哋再入去入邊睇下啦。咁呢個130平方餐客廚一體嘅大廳，有公用衛生間喺呢邊。你睇下佢出邊嘅花園，你覺得佢環境唔好咩？有河景，有日落景，山海湖全林集合於呢度，仲要有埋溫泉入湖，前後花園對住溫泉，對住湖睇埋日落景，去浸溫泉又得。室內嘅溫泉又可以，室外亦都可以設置溫泉。咁樣嘅環境，你覺得去邊度揾？咁當然啦，我哋呢度除咗咧賣環境之餘咧，亦都係賣呢個溫泉入湖嘅，佢低至140萬左右咧就可以入手一套，140萬左右咧，佢就可以攞到一個3層高嘅溫泉別墅，109平，實用面積係去到接近280平。咁其實講真，我覺得佢除咗係真係配套方面係少咗啲之餘，我覺得佢冇咩唔好咯。咁調翻轉你嚟講嘅話，你話配套嘅話，基本上嘅衣食住行佢係可以解決到嘅。咁可能醫療配套方面咧，咁佢就要去翻我哋嘅一個江門嘅新會啦，同埋呢個珠海呢邊嘅醫療配套啦。咁車程係相對嚟講係遠翻好多嘅，但係碧海銀湖咧，佢呢邊咧規劃係有呢個社區醫院嘅。咁買餸嘅話咧，你可以喺網上落單又得啦。你出去嘅岩南市場啦，或者係古兜鎮呢邊咧，佢嘅村入邊咧買到個新鮮餸，佢性價比又高又平，幾蚊雞嘅一斤青菜啦，6、7蚊一斤嘅豬肉。你去邊度揾？咁你話呢度生活水平，你可以嗰個生活水平可以去到咁高嘅，居住環境去到咁好，但係佢消費水平，你1個月喺呢度嘅話，如果你唔係話要用奢侈品啊，如果普通人家嘅一個生活開支嚟講，基本上2000蚊搞掂晒。如果你自己煮飯，咁肯定啦。如果你想出去食飯，周邊亦都係比較多嘅一個農莊啦。其實你揸車咧去岩南啊，亦都係有野生海鮮啦。同埋咧，佢
去古井啦，有燒鵝啦，咁周邊亦都有黃鱔煲仔飯啦、陳皮村啦，新會市入邊咧，亦都係有萬達商場等等嘅。咁無論你去江門啦，返珠海，亦都係算係一個比較好嘅一個距離啦。咁啊，全部咧揸車嘅話，大概30-40分鐘咧就可以去到噶啦。咁相對嚟講，唔係要你揸個幾2個鐘車啊嘛。我個人認為咧，環境仲算好嘅。可能你覺得喺香港嘅話咧，哇！1個鐘我去睇從頭去到尾都得啦。大佬，呢度大灣區啊，地塊咁大，唔係你個豆腐潤嘅地方啊嘛。咁你可以揀翻個近少少嘅區域嘅。如果你話我想要買啲總價低又買平層嘅話，咁當然我唔會叫你揀啲咁遠嘅地方啦。咁呢度佢就係賣環境、賣別墅，又平，又空氣質量又好，又養生。咁如果你要買翻平層嘅又平嘅話，揀翻中山、揀翻珠海或者係大灣區其他地方都係可以嘅。咁如果係中意別墅嘅朋友先睇過嚟咯。咁每個樓盤咧，肯定亦都會有優缺點嘅。咁佢優點嘅話，其實我咁多集都已經講晒。缺點咧，亦都係表達得好明，就係車程有少少遠，同埋佢嘅配套方面咧就有所欠缺嘅。如果樣樣成熟晒，又咁近港珠澳大橋，咁近香港、澳門嘅話，就唔係賣呢個價錢啦，係嘛？好啦，咁啊，今期節目咧，我哋就講到呢度啦。咁如果有興趣對碧海銀湖呢個別墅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聯繫翻 Shirley， 咁啊同你安排商務車嚟到我哋實地去感受下我哋呢度嘅別墅啦，同埋我哋呢個環境嘅。咁我哋而家在手嘅面積都係109啦、130平以及170平嘅。咁今期節目就到呢度啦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